大家好，我係中原荃灣如心分行 Steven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翠圖閣3座，一個477望小海西南嘅兩房。我哋入到嚟單位咧，咁翠圖閣咧其實個兩房咧特色咧就係非常之實用嘅，因為而家你見到咧佢呢個廚房、廁所其實地下咧各方面業主都做過晒裝修，都唔係一手噶啦。咁好明顯咧，其實個間隔啊，所有咧就保養或者而家個睇落去咧都好新淨嘅。係啦，因為你見到而家嘅477啦，咁基本上擺咗雪櫃、洗衣機啦，咁啊星盤啊，跟住爐頭啊、抽油煙機啊，咁其實就仲有個空間咁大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光窗，就光廚啦，望翻出去就向翻正南嘅。因為呢個單位咧就實用咧，就係而家個座向翻西南，係啦。咁一個日字廳啦，普遍係15尺乘8尺幾啦，咁啊好好擺嘅。一個對流窗啦，咁你見到咧呢邊而家咧個業主個單位呢邊。佢其實因為咧就望翻去向，雖然係向西，咁但係咧你見到業主咧，其實因為佢呢邊翠圖閣全部咧都會有一個花槽位嘅，咁所以業主呢段時間佢哋自己住嘅時候，可能你見到有個門咁樣咧，應該係有種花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就個廳嘅大細啦，係啦，嗰邊客飯廳啦，通常近呢邊咧就會擺翻係個電視啊，咁跟住就個浴室啦，係啦，都唔係一手裝修噶啦，因為原先呢度而家樓齡咧約莫都就40幾年啦，係啦，咁啊跟住兩間細房啦，你見到都大嘅，嗱有衣櫃啦、書台啦，跟住仲有一個碌架床，咁跟住先至係個窗，所以咧大細就非常之實用嘅。咁啊主人房啦，呢度你見到咧一個大衣櫃，跟住咧就會係個5尺床啦，咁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添，係啦。咁啊，翠圖閣另外嘅特色咧就主人房你見到個窗就好多噶啦，有4個窗啦。咁啊望翻出嚟西南啦，咁呢邊咧你會見到好明顯咧，望翻去少少青衣嗰邊望海啦。咁呢邊咧都望翻去自己翠圖閣望翻去嗰邊船廠嗰邊，就向翻南嘅海景。係啦，大家聯絡我 Steven 啦，多謝。